大家好，又係我 Tennis Tutor 朱 Sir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 Top Spin Serve。咁我有啲學生啦，特別係男士啦，我唔知點解係男士啦，佢哋咧就 send serve 咧就通常都會諗住開一個 top spin serve 或者叫 kick serve 啦。咁佢哋都好 eager 去開呢個 serve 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佢成日都話我已經向上擦，但係個波咧永遠咧過咗網之後咧就唔會彈高嘅，就會飆向前嘅，或者直頭唔彈起嘅。咁今日咧就主要針對呢方面嘅朋友咧，我哋去做一個解説嘅。咁我哋講翻 serve 嘅 fundamental 先啦。serve 嘅 fundamental 咧，其實就係做一個 pronation， 拍柄向手踭向前，做一個 pronation。咁你做到一個 pronation的話咧，其實你三種 serve 分別係 flat serve 啦、slide serve 同埋 top spin 或者叫 kick serve 啦，其實都會開得到嘅。咁爭在咧，究竟你打個波嘅邊一個位置嘅啫。嗱，咁首先講下 top spin 點樣嚟嘅啦。top spin 其實點樣嚟嘅咧？就係你個球拍由下邊擦上去，咁個波咧就會自然咧就會咁樣轉啦，咁咧就會產生 top spin 嘅。咁因為我哋其實而家係揸住個球拍㗎，我哋係用個球拍去擦個波㗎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嗰個感受咧就係將個球拍由下邊咁樣擦上去，再嚟多次嚇，由下邊咁樣擦上去。咁呢個擦法咧，其實就係約摸由個波嘅7點位置啦，擦到去1點嘅位置。嗱，我哋換個角度再睇多次啊！當你拋起一個波之後咧，跟住個球拍咧就喺下面擦啦，然之後就擦上去啦，做一個 pronation。咁留意個 check point， 個 check point 就係個拍面咧要向住自己嘅 back fence， 就唔好向住前邊。向住前邊咧，你個波就 kick 唔起㗎啦，一定要向住自己嘅 back fence。嗱，講完球拍 movement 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個拋波嘅位置啦。咁個拋波嘅位置咧就要拋喺自己嘅頭殼頂，或者係11點鐘嘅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因為當你拋喺個頭殼頂或者11點鐘嘅時候呢，你嘅球拍咧先能夠向上擦，否則咧你係擦唔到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嚟一次示範，兩個重點。第一個重點咧就係個波咧就要拋喺自己嘅頭殼頂。第二個重點咧就係當你擦個拍面咧就要向住個 back fence， 咁個波咧自然咧就會上彈，就唔會向前衝噶啦。嗱，我哋自己試下拋波頭殼頂。擦，咁個波咧就會彈到好高噶啦。睇完今日開 kick serve 嘅 tips 之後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開到一個好犀利嘅 kick serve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